位朋友大家好，我係莊浩峰阿媽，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今日咧就係5·1勞動節，咁我哋趁住今日放1日假咧，就喺中環嘅大館咧揾咗一間性價比好高嘅cafe喺度輕鬆鬆同大家傾下偈嘅。喺過去呢1-2個星期咧，大家都喺度講緊，政府最新推出咗一個交通規則違例嘅一個新嘅收費表啦，同埋電動車新嘅牌費啊。咁喺上個星期咧就上咗嚟立法會討論啦。咁入邊咧就主要就包括咗幾樣嘢啦。第一咧就牛肉乾就320蚊加到400蚊，跟住個咪標咧就由每15分鐘2蚊加到每15分鐘4蚊。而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嗰啲黃格即係停車啊，唔遵守交通規則啊，嗰啲燈號嘅規則啊，cut 嗰啲雙白線啊，就平均咧就加咗50%。咁仲有最多人關注嘅電動車個牌費咧，就係由而家用呢個重量去計，變成咧用呢個馬力去計啦。咁呢幾樣嘢咧，大家都有啲唔同嘅意見啦。咁我都想同大家討論下嘅。咁啊，第一，咁啊政府點解話無端端要收高啲咧？咁佢哋嘅理由好簡單嘅，我都同意嘅，就係話原嚟咧已經30年咧冇調整過㗎啦喎。咁30年入邊個通脹咧加咗70%，咁所以咧佢哋係有一個咁樣嘅理由咧，要適當咁樣加翻上去。咁呢樣嘢首先我同意啦。咁好啦，咁我睇翻啲唔同嘅收費啦。咁首先咧牛肉乾咧就320加到400蚊，即係加咗25%。咁啊其他嗰啲黃格啊嗰啲即係cut雙白啊嗰啲咧就加咗50%。咁咪標收費咧就2蚊每15分鐘加咗4蚊每15分鐘咧就加咗100%。咁啊奇怪啦，通脹咧就加70%，咁點解有啲又加25%，有啲又加50%，有啲又加100%咧？咁呢樣嘢咧就係第一個問號啦。咁啊政府咧就同我哋講即係因為呢個牛肉乾咧就影響多啲嗰啲商業車啊，或者係對大家特別關注啊，亦都了解到大家可能經濟比較差啊，咁啊就着量咁樣加少啲嘅。咁呢樣嘢我當然覺得佢哋即係出於一番好意啦。咁但係個問題，佢哋亦都知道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你而家嘅停車位唔夠啊嘛。咁啊咪標又唔夠啊嘛。咁所以有啲人咧就逼住咧一定要喺某啲地方為你泊車，尤其係一啲揾食車啦。咁警方嘅執法咧就係睇2個嘅因素嘅啫。第一個咧就係你有冇影響交通嘅安全。第二個咧，你有冇影響嗰個交通嘅暢順度？咁如果呢2樣嘢都唔去特別影響嘅話咧，警方有陣時咧都會酌情咁樣去處理嘅。咁呢樣嘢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好人性化嘅處理方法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佢要加錢呢個牛肉乾咧，我覺得係可以做。不過你個前提咧就要你有足夠嘅泊車位提供翻出嚟。咁當你有足夠嘅泊車位提供出嚟嘅時候咧，而你去加幾多都好，咁嗰啲人咧就係因為佢唔想俾錢，或者係懶，或者係貪方便去泊嗰啲位，去違泊。咁嗰陣時你去告佢咧，就冇人同情佢哋㗎啦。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咧，增加翻停車位之後咧，咁你咧肯去再去加咧，我覺得係全力支持嘅。咁不過政府當時我哋提出呢樣嘢，佢都話俾我哋聽，佢哋會盡力去增加呢啲咪標位啦。咁呢樣嘢就第一啦。咁第二咧就係嗰個咪標位由2蚊每15分鐘加到4蚊每15分鐘加100%咧，我就有問題嘅。咁咧政府咧其中一個説法咧就係話，因為咧平得滯啦。咁咧出邊嗰啲私人停車場啊，講緊都係20幾蚊1個鐘啦。咁如果我哋計翻咧，都係8蚊1個鐘嘅啫。咁咧啲人咧，如果泊咗喺嗰度咧，就唔願意走啦。佢哋咧就想令到嗰啲車咧個輪轉咧多啲。咁呢個理由咧聽落去就好似似層層嘅。咁但係我哋要諗一樣嘢喎，政府係咪太過天真咧？
你真係覺得你加咗嗰個咪標位嘅收費之後咧，出邊嗰啲停車場唔會着量加翻上去？佢哋絕對會跟翻上去啦。如果你加100%，佢可能加50-60%都唔定㗎，即係一個鐘頭可能去到20零蚊，去到30零蚊。咁所以啲人咧都會去到繼續排嗰啲咪標位嘅。個輪轉咧係唔會有任何嘅改變嘅。咁好啦，咁我哋有啲咩建議咧？如果你想嗰啲輪轉快啲，不如你咧就將佢分級制啦。你一開始就2蚊變3蚊，加50%，抵消翻部分嘅通脹，呢樣嘢我哋合理。咁第二個鐘頭咧，你可能咧大幅提升，由3蚊變到5蚊啦。咁啲人咧，喂，如果去到5蚊嘅話咧，咁咧就可能係即係一個鐘頭20蚊。咁啲人咧就喺度話，喂，不如咧我就冇乜特別嘢做嘅時候就開走架車啦。咁呢啲先至可以真正咁樣令到嗰個輪轉喺度出現啊嘛。咁而唔係你劃一全部都係加4蚊，我覺得冇乜意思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同政府建議另一樣嘢啦。咁好啦，咁我自己最唔滿意嗰樣嘢咧就係嗰個電動車嘅牌費啦。咁啊，政府咧前幾年就嘻含含咧就話，喂，要電動車普及化，即係路邊嗰啲空氣污染又會好多啊，又支持環保啊成啊。咁呢樣嘢咧大勢所趨嚟嘅，大家都想嘅。咁但係咧今日咧佢呢個收費咧由本身嘅大約1100蚊咧一跳就跳3倍，而最高嗰個級別咧就去到11000蚊咧，就即係而家個收費嘅10倍。咁咧真係無形咧真係刮自己一巴嘅。咁而家咧嗰個燃油車咧最低嗰個牌費咧就大約5000蚊，而佢講個最高牌費咧就大約15000蚊，即係爭3倍。但係政府而家 propose 呢一個嘅電動車分級制咧，就係最低嗰個咧就3000蚊，最高嗰個咧就係11000蚊，咁又差唔多4倍喎。咁點解最基本你都對應翻燃油車嗰個最低價同最高價咧係3倍呢一個比例啊？係咪啊？咁所以咧首先個比例上咧我已經唔同意啦。第二個咧就係你而家一次過加咁多，由1100蚊去到3000蚊，咁係佢本身係一個本質上嘅改變嘅，因為而家香港咧嗰啲電動車個牌費係跟嗰個車嘅重量去計嘅，咁所以咧大約所有嗰啲電動車都係 around 1100蚊1年左右嘅啫。咁呢個世界上有唔同嘅地方，佢都有唔同嘅收費嘅。有啲好似我哋咁樣啦，就跟翻架車嘅重量去計啦；有啲咧就跟翻嗰架車嗰個嘅馬力，即係好似燃油車咁樣，你越大馬力嘅，咁你咧就收得越貴。即係你如果自己想威啲，可能係0至100 2秒嘅，咁你咪交高啲嘅牌費啦。咁即係話，我哋係同意咧嗰個即係由而家嘅重量咧變咗去跟個馬力咁嘅分級制。不過咧嗰個程度咧，我哋就完全唔滿意啦。就係因為咧點解你要突然之間加咁多咧？你起碼你最低級別嗰個，你應該跟翻而家大約1100蚊1年嗰個嘅牌費去計，跟住最高級嗰個你咪乘翻3倍，好似燃油車咁樣，咪去到3000幾蚊咯。咁你再加翻通脹，每一年咁樣遞增上去咧，大家都會覺得合理啲啦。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問題啦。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而家已經係買咗電動車嗰啲人咧，就覺得好似俾即係政府氹咗入局啦。咁而家突然之間咧，你就叫我提升咁多嘅牌費，我可能以前計晒數啊，供車啊、油費、電費啊，再加埋呢啲牌費、保險啊，所有咧加埋條數喺度。咁你突然之間要我提升咗咁多，喂，我可能即係束手無策喎！突然之間係咪？咁所以我哋係建議咧，不如佢分開2級啦。就係1級咧，就係而家用緊或者已經買咗車啊，已經出咗牌嗰啲電動車咧，就跟翻而家用重量嗰個大約1100蚊嗰一個牌費啦。然之後你就跟翻通脹加上去咯。咁然之後我而家未買嘅，我將來諗住買啦。你嗰啲人咧咪跟翻新嗰個牌費嗰個機制咯。咁佢自己計掂數啊嘛，就係話如果我未來咧加翻3000蚊1年嘅，我條數計到嘅，咁佢咪去買咯。咁大家即係冇乜怨氣啊嘛，因為我自己心甘命抵，係咪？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又建議政府咧就分咗2級，就係現行同埋新嗰啲咧，就用唔同嘅方式去做啦。
咁你話喂，而家係咪一個好嘅時機推呢一個電動車嗰個新嘅牌費咧？我自己就覺得你應該遲咗幾年先。而家香港嗰啲私家車做例子啦，電動車同埋呢個燃油車嗰個比例咧，就係大約20% 對80% 嘅燃油車嘅。咁但係新車咧落地咧就係講緊70% 嘅新車咧，大部分都係電動車。咁所以咧未來個趨勢咧，電動車咧就會變成一個主流啦。咁但係喺今時今日咧，電動車都仲係20% 嘅時候咧，我覺得咧就唔應該即刻推出呢個新嘅一個咁嘅新嘅牌費制度啦。咁你應該等多5-6年之後，起碼電動車變成一個新嘅主流，去到70%、80%嘅時候咧，你先再推出呢個新嘅方案啦。我諗大家一條氣咧都會舒服啲啦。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對於政府嗰個新嘅收費方案嘅一個意見啦。如果大家都有啲咩特別嘅想法嘅話，不如留個言咧話俾我聽啦。咁大家一齊討論下。多謝大家，下次再見啦，拜拜。